灣區揾樓呢個幫手嗱，呢個咧今日就嚟到我哋呢個拱北關以及青茂關嘅旁邊咧，有一個細面積嘅住宅放出嚟啦，就係 KO 灣盤嗱，最細咧係35平方嘅，至到我哋74平方嘅1至3房啦。咁重點咧，我哋細房間嘅租價咧都可以租到3800蚊嘛，我哋兩房咧都可以租到5000蚊嘅一個月收租，兼且咧而家發展商仲有一個月供嘅補貼啦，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啦，旁邊咧就係我哋拱北珠海嘅一個核心位置啦，兼且咧我哋嘅城軌站就喺旁邊嘅，步行過關咧就可以通近澳門翻工噶啦，兼且附近咧配置咗我哋嘅成熟嘅商圈啦，包括往返到我哋廣珠橋咧都係相當之方便嘅。而家咧我哋兩房同三房嘅面積仲有兩地車牌贈送啊！嗱，而家事不宜遲，同 Rocky 上去了解下佢嘅細冧心單位做得幾精緻。嗱，依家咧呢度就嚟到我哋64方嘅三房視頻單位啦，麻雀雖小，做到五臟俱全啊！兼且咧佢嘅贈送嘅面積非常之多啊！呢個露台位置咧係一個半中送嘅，兼且我哋廚房咧都係明窗嘅一個設計啦。嗱，一個三口之家咧非常之溫馨嘅，兼且呢個附近咧係通近到我哋青茂關咧幾步嘅距離就可以到噶啦。呢啲房間仔咧雖然細間但係咧功能性係非常之好嘅，你做書房又得啦。如果有咗 BB 或者屋企嘅老人家過嚟照顧咧，都係相當之方便。呢個地段咧就唔憂租嘅。今次咧我哋仲有兩地車牌嘅一個贈送啊！有興趣嘅咧聯繫我，帶大家現場過嚟睇樓，兼且攞着數啊！